Let's unbox， 我係刀鋒。今日條片咧同大家咧就唔係爆箱嘅，咁點解擺晒啲玩具喺度咧？因為今日其實咧，我同阿鴨哥就喺度斟酌緊嗰個問題嘅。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啲拉打 fans 咧，即係好中意啲無面超人嘅 item，其實咧多數都係一啲嘅變身聲效啦，或者特效咧，係令到我哋好耳熟能詳，即係好希望咧成日都可以撳到啲聲出嚟噶嘛。咁但係咧好多時你最齊聲咧都係一啲嘅變身 item 啊、腰帶啊、刀劍呢啲嘢，咁但係咁大個人又冇理由成日拎住呢啲嘢出街噶嘛，冇理由帶條腰帶行旺角噶嘛。咁但係咧，我哋諗緊有咩方法可以將一啲變身嘅元素或者聲效可以融入於我哋嘅生活裏邊。咁喺香港日常生活咧，即係如果我諗到出街最常用咧，就應該係一啲視聽娛樂嘅嘢，譬如話係手機啊，或者咧如果連到手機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呢個耳機，因為知啦喺香港搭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咧，因為鴨哥就有車啦，咁但係我窮啊嘛，我係搭交通工具多。咁你搭巴士咧、地鐵嗰啲咧，成日都撞啱有人鬧仔啊，或者啲男女朋友嗌交嗰啲咧。咁我所以覺得咧，個耳機對於我嚟講咧，或者香港人嚟講咧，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啲嘅工具嚟嘅。咁啊，今日咧我哋發覺有一樣商品咧，咁啊就可以將呢個耳機同埋啲變身嘅元素可以融合嘅。咁我相信咧有留意開咧，即係 Bandai 嘅產品嘅老友咧，其實一早已經咧發覺到有呢樣產品喺度。咁但係咧，可能有啲兄弟即係好似阿刀咁樣咧，到今日咧先發覺有件咩產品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呢樣新科技嘅產品啊！好啦，咁啊，同大家咧去呢個 Henshin by Kamen Rider 嘅專頁睇一睇呢個耳機係咩家科先。咁佢呢度形容就係平成無面超人20人變身嘅高音質可以享受Sound Effect 度。咁最重要咧，其實頭先喺睇呢一頁之前，其實同阿刀有研究過關於所謂無線耳機啦。咁呢個講翻呢個品牌先，呢個品牌咧其實係一個日本品牌嚟嘅，叫 Avio 啊。咁佢今次揀咗呢個型號咧，係 TEBD21J 呢個型號嘅無線耳機。喂，阿刀，頭先我睇翻呢個耳機，其實本身講緊都賣緊1600蚊㗎咯。係啊，都成2萬幾yen，我見到都貴。咁其實你加翻啲拉打嘅標誌性嘅嘢，同埋佢嘅功能，其實都唔係話真係話貴好多。咁好啦，咁都睇翻隻耳機啦。哇，其實你睇呢張封面圖已經大概估到佢係咩一回事啊！哇！能夠用個最高嘅音質聽到咧無面超人嘅20種聲 effect 喎。係，咁睇翻個本體先啦。哇！咁睇翻個介紹咧，就今次咧佢就用咗一個銀色嘅充電盒設計。咁啊配翻 Henshin by Kamen Rider 呢個系列嘅 logo 啦，即係燙咗喺上面啦，同埋個包裝盒啦，又印咗20個拉打嘅 logo。喂，仲埋咧，我見到佢內盒裏邊咧，佢個 logo 上面亦都印咗一啲嘅字眼嘅。咁我睇翻佢官方介紹咧，原來就係一啲主角啊成為無面超人嘅一啲理由，一啲名對白啊。咦，咁都幾特別，都係有幾特別。嗰個包裝盒幾靚嘅。咁同埋個耳筒咧，佢又好正喎，有埋個收納盒喎。喂 Henshin by Kamen Rider 個 logo 同埋 Avio 個 logo 啦。咁啊，即係方便你個耳機，除咗你擺喺充電盒之外，亦都可以擺翻落呢啲咁嘅保護袋啦，叫做。好啦，咁呢個耳機個特別之處係咩咧？除咗頭先講個聲 effect 咧，咁佢最特別嘅係咧，你可以揀你中意邊個無面超人啦，即係平成20個入面你中意邊個啦。咁佢就好有趣喎，佢就會喺你接駁成功嘅時候。即係你平時要連接你個藍牙㗎。哦，佢係咚個聲。係啦，咁你應該佢呢個冇估錯咧，就係話你一連接嗰下佢就會即刻播咗一下先嘅。哦 ，Kamen Rider。係啦，咁佢就形容個意思就係話你希望你每一日嘅開始嘅時候，可以用一個無面超人變身嚟到去做一個開場。咁正如頭先阿刀嗰樣嘢就係話，喂，咁你唔使下下拎條腰帶出嚟。好啦，咁啊玩法當然咧唔止連接嗰下啦，咁啊實在太少嘢玩啦。佢仲有一個功能咧，我覺得幾過癮嘅。只要按住右耳邊嗰個耳機咧，嗰個標誌啊，咁啊按2秒以上咧，咁啊就可以喺任何時候咧都可以聽到咧無面超人嘅音效啊。係。咁我哋都睇翻呢個 list 啦，其實佢都寫晒啲腰帶嗰啲名咧，即係 Kuga、Akuru 啦、Agito、Ordalingu 啦、龍騎 V-Baku 等等啦。
其實佢都寫得好詳細嘅啲腰帶。哦，不過記得，既然我相信買得呢個耳筒都應該熟悉晒呢廿條。係啊，同埋咧，因為我嗱阿鴨就成日揸車好少用耳機啦，即係我都就成日即係搭公共交通工具用耳機，因為平時咧我撳住耳筒咧，通常就因為暫停啦，或者係轉歌咁樣嘛。咁通常呢個咚咚叮嗰啲聲咧，我覺得好寡嘅。咁而家咧撳咧，如果變咗啲拉打變身音效，成件事係咪燃好多、熱血好多？咁繼續碌落去啦。咦？專用嘅 Ablu Hand 先生清油喎，睇嚟係專登開發俾呢個耳機嘅。咁正啊！即係本身除咗耳機之外，佢仲有一個專用嘅 app 係俾佢用。係，同埋根據最新消息啊，係嗱好多時呢啲 app 咧就冇香港，即係香港 down 唔到嘅，即係當然有辦法啦，你要去申請日本 account 嗰啲。係。咁據聞今次因為香港地區有得賣呢個耳機啦，係啊，咁連呢個 app 香港地區都會有得下。喂，咁啊 perfect 啊！係啦，所以同埋同時支援日文同英文嘅，所以你見佢而家呢個係用緊英文啦，其實英日到時都有嘅。好啦，最尾咧嗱，咁啊用呢啲嘅無線嘅產品啦，除咗個音質之外咧，比較擔心就係嗰個持航力，嗰個電咧可以用幾耐咧？係咁講翻呢個耳機本身，其實佢個規格上咧，咁啊電方面咧，佢就話官方規格就寫住通話時間咧就最多6個鐘，咁佢可以講埋電話啦，咁即係插住。咁咧如果連續播放一啲音樂咧，就最長大約9個鐘。如果你連埋個充電口一齊用咧，即係你 keep 住插電咧，一冇電，咁啊最長用到45個鐘。咁佢個耳機嘅插電時間咧，就一般就插個半鐘就插滿啦。哦，咁其實都好夠你搭車啦。咁另外插電方面咧，就用咗個 USB Type C 嘅，咁亦都好普遍啦，大家應該都有啲 Type C 嘅線。係啦，咁咧基本上電源方面，我聽落就應該冇問題啊。因為我好多時有時會擔心就係話，喂，藍牙耳機會唔會要成日插電啊？咁我諗呢個問題應該對於，因為本身呢個牌子都出開耳機，應該唔係啲咩問題嚟。Unbox 好啦，咁啊，同阿鴨哥嘅專業分析睇完嗰嚿嘢之後咧，都幾吸引，因為本身佢呢隻牌子嗰隻耳機，我上網 check 過咧。都真係靚嘢嚟嘅，即係佢個價錢本身都貴嘅，而家再加埋一啲變身嘅聲口裏邊咧，的確對一啲咧即係中意高科技嘅視聽產品或者中意聽歌嘅老友咧，係一件幾唔錯嘅商品嚟嘅。咁啊，再加上呢個對應嘅程式係 Hand 先生 Changer 咧，有呢個咧香港地區版本嘅，咁啊咁方便，咁冇理由唔玩下㗎。咁如果各位兄弟咧對於頭先嗰個無面超人嘅聲效特別版嘅耳機有興趣的話咧，咁其實而家已經開緊訂嘅，咁啊香港 Premium Bandai 都有得訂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到以下我哋下邊咧會加翻個網址俾大家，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個詳情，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即時可以香港 Premium Bandai 訂到嘅。好啦，咁啊今集就玩到咁上下先啦，咁啊到時如果有實物嘅話咧，咁希望我哋開多集同大家即場試下個聲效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如果喜歡我哋影片，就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記住啦，買到變窮鬼，最怕你唔睇啊！我哋係爆箱兄弟。